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微笑雞蛋。今日呢，我呢就要同一位朋友一齊嚟玩南極探險隊。呢位朋友呢，就係之前同我一齊玩荒野亂鬥嘅嗰位朋友。Hello。耶！好啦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小心唔好死，死嘅話就芭比 Q。你而家喺邊？我而家喺你後邊。我在你後面。呢度要去邊？哦，行呢度。行呢度。你想知我微笑雞蛋？前面有隻狗喺度，跟住狗定乜鬼？定魚嚟㗎？咁恐怖嘅隻個樣。個樣好恐怖。大家爭啲跌落去。點解好似哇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哇！我見到啦。係大瀑布啊！其實好核突。有啲恐怖。你死咗啊！你有冇死啊？我跌咗落去。我嚟救你。雖然我救唔到你。呀！都唔係扣好多血啫喎。咁跌咗落去都冇咩問題啫。係啊。小心啲喎。跌咗喺邊啊？我而家過緊嚟嘅，你等我一陣。等我嚟睇下地圖。算唔係。睇住有啲風會吹去你個出去左邊。呢個你一直跳就得㗎。係啊，我知啊。係喎，呢隻 game 會唔會補血㗎？唔記得咗。我唔知啊。我真係覺得而家補血嘅速度好鬼慢。我見到個血量好似一直都冇加到。冇加到，只有降到啫。其實我哋有冇行錯路㗎？冇啊，啱嘅得一條路啫，暫時。等你先。耶！食嘛 boy！ 你嚇死我！嚟啦，你睇下我幾勁啊！多嘛，多嘛嚇側爆！我好勁啊！哇，勁啊！快啲一齊嚟唱多嘛啦！多嘛嚇！下面嗰啲啡色嘢咩嚟？咩嚟㗎？算係咩嚟都冇所謂。算啦，唔好理啊！我啱啱爭啲腎虛啊，接住落去都唔知點救。我暫停呢站，腎虛站。點解條？哇！黐線！喂，等下黑咗。喂，無端咁黑嘅黐線，有冇搞錯啊？喺度虐待我！我喺度行緊條咁難行嘅橋，跟住無端變到咁暗。咩料啊？呢條路。喂！救命！好暗喎！死啦！唔緊要，唔高。激死我！無端端跳上返嚟。你都成功啦！你成功咗啦！跟住我哋要行去邊？行去嗰度。你瞓覺嘅。記得去呢度有條梯。咁又補充少水分咧，就係死嘅。係喎，爭啲唔記得咗。喺你面前飲水。呢個，得唔得？你
啊！嚇死我！呢個我知點破。我開始明白啲老人家嘅白內障嘅痛苦。但好似唔知點解有一種感覺，好似好地獄嘅感覺。唉，算啦，走啦，唔好理咁多。冇理咁多，真係啦。哦。哦切！啱啱你話咩？唔理直行，我以為你全程唔跳直行，嚇死我！點解我爬唔到？我見到你。Oh my god！ 喂，我哋快啲喺度跳幾下，證明俾各位觀眾睇。我哋到咗咩？柯克帕德里克山啊？咩山嚟嘅？終於嚟到啦！好啦，走啦。好啦，走啦，拜拜。誒？係咪要上去跟住再跳過去啊？係咪要落去跟住再上去？我好聰明啊！真係聰明。因為我訂閲咗微笑雞蛋，所以我又知道啱啱個點樣行。你話啱唔啱？安全，梗係安全。以為你安全。哇！一入到去，好恐怖啊感覺。一入到去會聽到啲好恐怖嘅音樂。好似有鬼咁樣。哇！救命！死啦喂，等埋我，你唔好咁快走啊！我驚啊！你唔好走啊！我驚啊！哇！黑你去咗邊啊？係咪跌咗落去啊？我梗係唔會嘅。你睇小我。我以為嗰個係你。你好驚會死啊！陣死又芭比 Q。如果死要落去啊！哇！黐線咁白嘅，點睇啊？好白喎，黐線啊！喂，我咩都睇唔到啊，點算？睇到，終於過晒啦！哎呀死啦，又開始朦朦地啊！好彩我見到呢個血條。終於見到光明啊！但係冇儲存點喎。我心好痛。唔緊要，有得揸，大家坐架車啦。嚇？我成日坐唔到啊，好似。是但冇錯。你坐唔坐到啊？係終點啊！咩料啊呢個？唔俾揸原來。跳到咗啦！呢個好似係咪要落去啊？是但。落去啊！嗰地咪會死啊！哇！係水面啊！好多錢㗎！ Oh my god！ 到咗啦！近啦！真係跛到死啦！太好啦！終於都到。Oh my god！ 我到第二個。Oh my god！係儲存點啊！好感動，好感動。我對全破呢隻 game 有好大嘅信心，因為我訂閲咗未。等先睇下呢個。唔好理啊，冒險啲啊嘛，我哋玩啦，唔好理啊，就繼續直行啦，唔好理。所以大家行緊路嗰時可以睇手機。哇！快啲匿埋！好驚啊！好驚！你去咗邊啊？你我暈低咗。嚇！你去咗邊啊？個天開始黑啊，點算？最驚就係天黑。耶！
呢個好好玩。攞裝備啦，微笑雞蛋。呢個我自己認為覺得好好玩。耶！咁我上去先啦，拜拜。喂，等落嚟。哦，67度啊！識 save 啊？唔知啊。佢係咪要落去？係啊，呢度。哦，接落去咪得咯。你不如自己跳落嚟先啦。我好聰明。嚟啊！睇我表演啦！表演一下搞掂。我都一下搞掂。哇！跟住落翻嚟啊！你叫跳落嚟啊！扣6血啫。啊，都扣好多咁。飲啖水先，好似就嚟好口渴。食嘢先食。啊！到啦，係咪啊？等我睇下地圖先，好似未到終點。死啦！就係冇得補血喎，點營地3儲存點。營地3哇耶！2,000 years later。啊！我哋調轉咗嚟行啊！咁算啦，咁我同你一齊死啦！我對全破呢隻 game 有好大嘅信心。咁好啦，既然我哋兩個都去咗死啦，咁我哋就下一集再繼續破第4個營地啦。咁敬請期待，拜拜。拜拜。